慈善一點通，主持黃曉霞。翻嚟慈善一點通嘅第3節時間，我係主持人黃曉霞。今日訪問嘅嘉賓係無疆界體育學院創辦人 Gentle 許正道。Gentle， 我諗翻起細個呢，咁我媽就話有手有腳，四肢健全就係最緊要噶啦。咁啊細個聽嗰陣呢，就冇乜特別嘢嘅。覺得其實理所當然啦。咁到而家呢，之前我病過之後呢，我就發現，亦都明白一個道理：身體健康、愛惜身體係最緊要嘅。Gentle 啊，我知呢無疆界體育學院呢，除咗有一啲頭先講嘅一啲長者嘅院舍都有提供一啲非標嘅活動之外呢，你哋對殘疾人士啦、缺損嘅人士啦、學習障礙人士呢，都有提供一啲教育嘅部分。咁你會點睇呢個具使命嘅工作呢？咁正如上一節所講啦，我哋係提倡運動無疆界。咁我哋有開班俾好多唔同嘅人士，有啲輕度、中度弱能人士啦，有啲傷健人士啦，有啲聽障人士啦，啲 SEN 學童啦、特殊學校啊。咁我哋全部都係一樣咁樣去教，令到佢哋去玩呢個遊戲。咁我哋見到佢哋玩得好投入啊，全部都，而且真係好開心。佢哋玩完又會好興奮啊，掉到即係總之掉到一啲分數，佢哋覺得哇好犀利，叻過自己之前做唔到嘅嘢。咁佢哋就好有滿足感。咁所以我哋上年我哋第4屆嘅香港國際飛鏢節呢，都特別為每一個組別呢單獨舉行咗一個杯賽。咁啊見到啲學員啊，就喺比賽入面，哇真係發揮得好精彩。佢哋知道係比賽同平時唔同啊嘛，唔係平時學嗰陣掉下，真係比賽嚟嘅。我哋有個場地好大嘅，好多人睇嘅，而真係贏到會有個獎杯。佢哋就更加去落力去做，咁啊做得都好好，同埋啲睇好多觀眾一齊睇都睇到好緊張，戥佢哋好緊張。咁所以我嚟緊我哋第5屆再搞咧，都會再喺唔同嘅界別度再揾多啲人去參加，去玩呢啲比賽。咁我哋都係好多都係公開報名嘅，咁啊可以睇下我哋個Facebook search 我哋無疆界，咁樣就可以揾到我哋嚟緊下次嘅飛鏢節幾時會搞。咁嗰個報名情況邊邊會多啲呢？即係啦。我哋首先就分開唔同嘅界別啦，即係頭先你話身體健全嗰啲啦，就有個公開嘅組別俾佢報名啦。咁另外嗰啲其他嘅人士咧，我哋首先多數會係用一個邀請嘅方式嘅，即係例如我哋有同好多嘅團體合作，例如復康力量啊，例如老人福利促進會啊，呢啲咁嘅唔同嘅機構，首先邀請我哋有教班嘅學員去玩先，咁佢哋自己報名，然之後再公開翻，即喺嗰啲組別度，咁因為我哋係呢個聽障嘅，咁佢係有咁樣嘅，咁你啱你咪一齊去參加咯，咁都可以同嗰啲人一齊玩咯，或者你直頭你係喺嗰個機構入面嘅，咁都可以直接同我哋報名，咁即係等於傷健人士亦都係啦，咁同埋我哋中度弱能，我哋就要去，我哋有去呢個東華三院賽馬會復康中心嗰度去教，咁佢哋就好多人去參加呢個嘅。咁你覺得同平時教一啲即係一般嘅班有冇啲咩唔同咧？而家其實傾向即係我哋之前都教好多學校啦，唔知點解去咗一個趨勢係揾清我哋嘅幾乎都係特殊學校，唔知係咪而家香港真係多啊？就算係啲正常學校，佢入面都會有幾個係真係有啲特殊，即係啲 SEN 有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小朋友喺度，所以我哋全部而家教都幾乎係一視同仁咁樣教。總之，因為我哋教飛鏢，我哋同啲飛鏢教練成日講，即係尤其是我自己啦，就話我哋飛鏢唔叻嘅，我哋掉鏢首要條件唔係要叻，你知都中係冇用嘅，你唔代表呢一個好嘅教練嚟嘅。我哋最緊要係有耐性、有耐心，因為你要忍受到人哋掉唔到，你可能會猛噶嘛，你真係好叻嗰啲，見到咁都掉唔到，搞錯啊咁樣，我係叻咁樣，唔係要嗰啲，我哋係其實唔係要佢掉得叻，唔係要佢掉得高分，首先佢要享受投入咗呢個遊戲，你就點樣可以好耐性咁引導到佢，因為有啲其實真係連排隊啊，連佢嘅手腳有啲都未控制得好好嘅，我哋就點樣可以慢慢引導到指導佢，同埋亦都要令到身邊嘅人覺得佢玩呢樣嘢係安心嘅，即係無論照顧佢哋嘅幫手啊、職員啊，佢哋都覺得佢哋玩佢係 OK 嘅，先會俾佢做㗎嘛。如果佢唔係佢揸住失控嘅周圍喺度咁樣嘅，我哋都唔會俾佢。我哋要點樣教導佢？你要做呢樣嘢，你要玩 OK， 我哋知道你會玩得好開心。咁你要紀律，你要排隊，咁佢哋真係有跟足我哋指示，去到喺個線前面停低，跟住掉完呢就行去執翻嚟再排隊。咁呢啲可能我哋覺得好簡單好基本嘅嘢啦，我哋慢慢去教到佢哋都做到嘅時候呢，其實都會令到身邊嘅人覺得哇都好 amaze 㗎喎。
咁所以我哋要有耐性啦，而且對啲SEN 啊特殊學習嗰啲小朋友，我哋就更加要，我哋有教練又去修讀一啲相關課程嘅證書，即係點樣去對待，因為 SEN 其實你叫 SEN 有好多種啊嘛，你首先要辨別咗唔同嘅種先，你對待佢哋嘅態度都要唔同嘅喎，即係佢有啲你話嗰度活躍，有一啲佢係自閉，有啲即係你對佢有你要觀察到佢有啲咩唔同，從而你對待佢嘅方式都要有唔同，先至可以令到佢好乖咁樣上完你嗰堂啦，因為佢哋都唔會同你分開晒，即係邊種唔同嘅就一單唔同嘅一班唔會咁樣噶嘛。咁我哋就會咁，當然你上堂嘅時候都會有啲情況出現㗎啦，有啲會跑嚟跑去啊，叫嚟叫去啊。咁我哋除咗有教練又有助教，咁有時有老師又會喺度，有時啲家長都會喺度，因為我哋有時搞佢哋，我哋有啲星期六嘅佢哋都會翻嚟學興趣班㗎嘛，有啲家長都會一齊嚟睇咁樣，咁都好多人幫手，令到件事都 smooth 嘅。因為我聽得出或者睇得出咧，阿 Gentle 你個樣係充滿耐性啦，同埋咧好似多一份人生嘅體驗咁樣喎。係啊，可唔可以咁講咧？都係嘅，咁見得多同埋你會嘗試諗嘢嘅立場唔同咯，即係我唔係真係我要教到佢好叻咁樣。你學識去調轉諗，即係我淨係要佢去享受嗰樣嘢嘅時候，你教嘅方式唔同咗，你俾嘅耐性都會唔同咗咯。不如講下頭先講得即係令我都好想再追問就係有冇一啲好深刻難忘嘅經驗咧？係冇諗過會發生嘅，係啦，好多一定有嘅，因為去得嗰啲地方同你平時接觸嘅人同事都唔同噶嘛。即係例如我有一次去過上堂，咁我去上堂，然之後咧有個院友唔知佢係特別熱情定點樣啦，佢就衝過嚟攬住我，就點樣都唔放手喎。咁我好啦，咁就。但係咧，佢就一路咁，我就叫個助教就咁，譬如今堂你教啦，我就已經俾人鎖住咗啦咁樣。咁佢就，但係佢都係照即係排隊去掉嘅時候咧，佢就放開我，佢就掉啦。咁掉完咧，佢就又嚟攬翻我，好似一個公仔咁樣，唔係啲都係精神有方面嘅特殊嘅人士啦，咁樣係啦，就特別熱情咁樣，咁樣就都冇所謂，即係大家係玩嘅，知道係咁，佢就成程咁，我就叫個助教去教，我就陪住佢去掉啦。咁其實都覺得幾得意嘅。其實同你過往嘅職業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咧？因為我又唔相信一開始你就嚟教標啦，係啦，咁應該都有份工係另一樣嘢嚟嘅。有冇啲咩特別嘅轉變呢？我之前係做 audit 嘅，即係喺嗰啲會計師樓嗰啲做嘅，咁就好唔同啊！因為其實我唔係好需要對人噶嘛，我對數字噶嘛，我對電腦噶嘛，咁就算同人講嘢，我都係去質問佢啲嘢。喂，你呢個點啊？喂，你唔啱數喎，咁樣噶嘛。其實好唔同啊！咁但係因為我有接觸咗飛鏢之後，我都覺得其實都幾好啊！咁而再加上件事都幾有意義啊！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可以，即係當然啦。我頭先有講，我哋對呢啲特殊嘅團體係有啲特殊嘅收費啊。咁我對一啲正常嘅團體就有啲正常嘅收費㗎啦。咁嗰啲係即係理論上，我如果揾到錢嘅話，咁如果又揾到錢，又做到啲有意義嘅嘢，係幾好㗎嘛。我可以自己，我又可以令到我有個人生，又可以見多好多嘢。你會同埋咧，即係我有小朋友嘅，你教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你亦都會多好多面向，唔係淨係讀書要好叻，點樣成，你要諗到好多點樣關懷身邊嘅人，點樣可以用佢哋嘅立場去諗嘢。當然而家未識啦，得3歲、4歲。咁所以你有冇諗過再翻去做翻 audit 嘅工作啊？冇啦，因為始終都好多人啦，都好多人做嘅，唔需要我嘅。咁我去做一啲比較少人做嘅嘢，咁就好似有用啲咯。好。咁我知道阿 Gentle 其實嚟緊都有個活動喎，不如喺呢度又呼籲下好嘛？係啊，我哋就嚟緊，頭先有講過啦，我哋嚟緊係有搞過第5屆嘅香港國際飛鏢節嘅。咁我哋之前搞咗4屆，咁都係啲比較大型嘅。我哋之前喺MegaBox 搞過啦，喺亞博搞過啦，今次就應該會喺啟德郵輪碼頭嗰度搞啦。咁就會係一個除咗國際飛鏢節，我哋會邀請好多嘅國際隊伍嚟比賽，即係真係有嗰啲。我哋之前係有上屆有星馬泰、日韓台，好似去旅行咁樣嗰啲國家，同埋仲有啲外國國家。上年就有英國。
咁我哋今年亦都係會再揾多啲唔同嘅國家嚟同香港比試。咁我哋上兩屆呢，第3、第4屆都係香港贏到嗰個團體賽嘅喎。咁啊，在場啲觀眾好興奮啊！你贏嘅時候，哇咁樣贏到其他嘅國家好犀利。咁我哋香港咁今次都希望多啲香港市民嚟同佢哋打氣啦。咁亦都頭先所講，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杯賽，就係啲好特殊嘅杯啦。咁我哋上次就係例如有呢個頭先聽障啊、傷健啊咁樣諸如此類，仲有啲銀髮杯啊，有啲中小學啊、大專啊、公開賽男仔，呢啲好多，上次差唔多30-40個杯賽啊玩咗。咁同埋再加一個親子活動嘅嘉年華去推廣翻，因為頭先我哋講有好多運動嘅合作嘅伙伴噶嘛，我哋都想幫佢哋推廣佢哋嘅運動，咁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運動嘅攤位俾佢哋去玩啊咁樣嘅。咁係咩國家嘅人即係會勁啲咧？即係似乎香港都好犀利喎咁樣。咁啊，其實我哋頭先講嗰啲都係啲勁，我哋唔係揾啲即係渣，我揾渣就冇揾嗰啲，我揾啲非洲，佢哋係淨係吹箭嘅啫嘛，佢哋未必識射噶嘛。想講啫，講笑。咁啊，頭先我話星馬泰、日韓台啦，日本啊、台灣啊、泰國係贏過，泰國係第一屆有贏嘅，咁之後日本又有贏嘅，咁。再加上你歐美嗰啲地方啦，定係啦，我哋之前揾過德國啊，跟住上次揾咗英國啊，呢啲都係啲掉標好強嘅國家嚟嘅。咁其實都唔係輕易贏，冇得話揀啲對手俾我哋香港隊贏下啦咁樣嘅。係啊，都公平嘅。不如又同現場觀眾講下，我又想知咧，究竟點樣可以贏呢？因為頭先我一直都想問究竟着啲咩衫咧？有冇飛鏢嘅制服㗎？企姿係點㗎？有冇一啲咁嘅 tips 可以話俾我聽呢？冇。咁首先都講啦，我又唔係真係好叻，但係企點樣企啊？點樣去掉啊？其實你見好多人都係差唔多係咁樣噶啦，側地身企，然之後你隻手擺前面，之後就總之望住就放手啦，好似放一個紙飛機咁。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去教我，多數用一個咁樣比喻噶啦，幻想真係個紙飛機，然之後將佢飛出去。咁你自己試過好多次之後咧，就會試到噶啦。至於你話着衫有冇咩特別嘅？咁我哋而家就有啲件我哋自己整嘅衫啦。咁佢哋多數咧選手着咧都會有啲好色彩繽紛嘅，多數都係有領，然之後就會有啲logo 喺上面嘅咁樣。咁就暫時未有好統一服裝，唔好似打 snooker 咁樣，你會係啊，足球又有套制服啊咁樣。我都諗過，如果個個着晒嗰啲馬甲啊咁樣掉咪好型啊，係好型嘅件事。但就應該對掉嘅人就會比較局促啲同埋束縛啲啦。咁你啲恤衫啊成咁樣箍住，可能比較冇咁舒服咯。所以就其實冇特別限制嘅。冇嘅，你舒服就得噶啦。但係一般可能你自己有一隊嘅時候，你都會想整一隊衫咁樣，就自己統一咗嗰隊衫佢咁樣咯。就都會有嘅。咁如果我哋現場朋友想去睇又點咧？係啦，可以啊。我哋就會係11月30號對12月3號嘅嗰個國際飛鏢節，咁就可以到時嚟睇啦。咁就可以上我哋嘅 Facebook search 我哋無疆界，或者我哋 IG 啊BBSA.HKG 或者我哋個網 BBSA.com。bbsahk.com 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最新資訊啦。咁但係使咩收費㗎？唔使㗎，我哋全部入場係免費嘅，即係當然除非你係報名啦。如果我哋報名參加啲賽事咧，就會收翻報名費咁。講係正常身體健全人士公開比賽，咁特殊嗰啲我哋都冇做呢啲。即係特殊人士就唔使收費，但係可以報名係啦。咁普通即係市民話即係公眾嘅想即係掉標就喺嗰個報名就有個收費嘅。我諗可以嚟試玩下先啦，因為如果你正常冇學過咧，佢哋嚟真報得名咧都係有翻幾讀散手嘅，即係我都唔敢報名嗰啲嚟嘅。明白。跟住即係有冇啲現場，即係有冇啲人咧係真係嚟到話，喂，我想嚟比賽，但係我唔識㗎，有冇？可以，暫時未有，但係我哋都有其他飛鏢嘅運動，飛鏢嘅活動嘅比賽你可以玩嘅。例如我哋之後會做一個慈善嘅運動活動，就係你可能掉標，掉咗一分咧，就會有團體捐1蚊俾啲慈善團體㗎啦。同埋我哋仲會有個應該係有個破健力士紀錄嘅比賽嘅，就係幾多人去掉到幾多分，去希望幫香港攞一個健力士紀錄翻嚟嘅。呢個都係你哋推行嘅？係啊，都係嚟緊，我哋喺飛鏢節入面會搞嘅嘢嚟嘅。即係都係11月30號開始。係啊。哇，我哋好期待喎。係啊，我都有機會就要去睇下先。好，一定要嚟啊。係啊，咁啊，現場朋友留意啦。頭先我哋都講咗一條題目出嚟俾大家聽，就係無疆界學院呢提供咗好多主流嘅非主流嘅運動啦。咁呢條題目就係究竟非主流運動喺無疆界體育學院提供嘅係邊一種運動呢？
咧，答啱一個已經有獎品㗎啦。咁我哋先到先得嘅做法，咁答中嘅咧可以得到無疆界體育學院嘅會籍啦，入邊咧係總值2400蚊，係啦。咁就入邊有一次參加主流嘅運動同埋優惠課程嘅。咁我哋第3節就嚟到呢度，去咗廣告先，第4節再見。